晨啊！早晨啊！我唔記得咗今日要做謝生添，要快啲去教員室攞課室日誌先得啦。對唔住啊，我行先啦。我哋班裏面明明都有啲咁好嘅女仔。喂阿虛，你覺得跟住我哋仲需要啲乜嘢啊？乜嘢啊？諗嚟諗去，始終都仲係要搵翻個迷之轉校生啊吓！唔該你啦，唔好成日講埋啲冇人明你講乜嘅嘢啦，好唔好？我話 SOS 團需要嘅嘢啊，我始終覺得要搵個迷之轉校生翻嚟。喺咁做之前，你話俾我知迷之轉校生嘅定義先。新學期開始咗都差唔多2個月啦，而家先至轉校嚟嘅人就已經夠晒資格叫做迷之轉校生啦。你話係咪啊？可能人哋嘅爸爸要調職之類咧。唔會，咁樣太唔合邏輯啦。我反而好想知道，對於你嚟講，咩叫合邏輯？迷之轉校生唔知會唔會出現呢？唉，問我做咩啫？橫掂我啲意見你都當耳邊風噶啦，嘥氣。學校裏面似乎已經開始流傳我同春日佢密謀搞緊啲唔知咩嘅謠言。喂你啊，究竟同梁公搞咩㗎？你哋兩個唔會係拍緊拖係嘛？絕對冇啲咁嘅事。唔怕老實講啊，我自己都好想知道我自己究竟喺度搞緊乜嘢啊！我勸你都係適可而止啊！你已經唔係初中生，如果有搞到球場唔用得嘅，分分鐘會俾學校罰停學㗎。希望至少唔好拖埋長門有希同埋招比內實九樓師姐落水就好。睇落好似好好食啊！ SOS 團成立以嚟，原本空溜溜嘅文藝部活動室，慢慢多咗好多九唔搭八嘅嘢。喂，春日，你諗住住喺呢度㗎？係咯，搞到我都冇台企啊！我覺得我真係好需要一部電腦啊！喺呢個資訊化嘅時代，連一部電腦都冇，咁樣邊度似樣㗎？法例規定一定要有電腦嘅咩？好啦，我哋搵部電腦翻嚟。喂，你諗住去邊度搵啊？你唔係想去打劫電器鋪係嘛？你都傻嘅，使乜去到咁遠嘛？係電腦部嚟噶嘛？你哋好嘛？我嚟呢一度係要徵用電腦一部。邊個係主席？有咩事啊？我專登走嚟你哋電腦研究部呢一度，只係得一個目的嘅啫，俾部電腦嚟啊，一部就得噶啦。吓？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一部啫嘛，橫掂你呢度有咁多。咪住先啊！你究竟係咩人嚟噶？我係 SOS 團團長，我叫梁公春日，而佢哋兩個就係我嘅部下1號同埋2號。而家你清楚啦嘛，唔好再咁多嘢講啦，快啲俾部電腦我。你當我傻嘅咩？咁咪梗係冇得傾噶啦。係啊，既然係咁，唯有用我哋嘅方法啦。